師傅，今日我哋嘅問題咧就集合咗2個聽眾嘅，係咁咧一次過就同一個類似嘅題目，我哋一齊問晒咯。好，咁有一個人咧，佢就話佢本身自己咧就守5戒嘅，持咗數咧就11年噶啦。係但係佢有個疑問咧，就係佢喺度處理食物啊同埋煮嘢嘅時候，其實都有機會殺害到啲菜蟲啊同埋其他眾生噶嘛。咁我估佢嗰啲食物應該洗菜係啊，嗱，你煮菜咧就有菜蟲啫及其他眾生喎，咁係咪佢係未食？唔係啊，佢已經係食咗素喎。即係咯，唔係即係食素去菜喺個蟲。菜蟲裡面仲有其他可能有你譬如話2粒嘅其他眾生。有西洋菜就成日都會有咩奇乸，奇乸唔知奇嗰乸啲係咪叫水蛭啊？奇乸叫做係啊，水蛭啊，我哋幫嘛話係我哋幫嗰個字幕嘅朋友仔係啊，水蛭。哦，咁所以咧佢就想問下咧，如果佢希望守戒嘅佛弟子啊，應該用咩方法同埋態度去解決呢啲問題咧？咁譬如如果我係咁嘅話，洗菜係咪淨係可以用清水，唔可以用啲鹽水啊？或者有啲咪專登去洗菜嗰啲咁嘅洗潔精啊嗰啲咁樣，係咪全部都唔用得咧？係。咁另外一位觀眾仲好特別嘅，佢就話如果因為咧怕煲水會殺生嘅話咧，咁如果我供佛係咪應該用生嘅水咧？咁我就想問，係。咁佢只係咪真係飲生嘅水咧？點解淨係話供佛先用生嘅水咧？好，嚟啦嚇！咁我哋今日就都，我覺得呢個問題都幾特別喎。係啊係啊，係啊，衣食住行上面嘅嚇。係第一。如果已經係持素受5戒，即係話唔想殺生啦，唔想殺生，咁你話啲人就話啦，知道菜原來唔屬於眾生嘅，因為菜係無情噶嘛，即係冇見聞覺知噶嘛。係啊，咁我哋知噶啦，又或者有興趣嘅話，我哋嚟緊咧佛誕之後就會開呢一個嘅學佛入門 ABC，咁啊大家喺一啲基本嘅佛教義理上邊咧就可以再行加固一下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就我哋知道菜並唔係有情眾生，即係唔涉及到殺生嘅部分啦，可以食菜。但係佢就問啦，如果洗菜嘅時候黐喺個菜度嗰啲就係眾生啦。你個樣黐喺個菜嗰度嗰啲，我想打你，係啦，嗰啲菜蟲啊，或者我頭先講嘅嗰啲水蛭啊，都有機會傷害到眾生嘅，咁點算好咧？第一，響佛教嘅嗰個義理上邊，我哋係唔屬於故意嘅。嗱，喺呢度好重要㗎嚇，響唔故意嘅情況底下，嗱你諗一諗個邏輯先，喺唯識上面就咁講啦，你動咗個念，你嗰個嘅 intention， 即係話你落去嗰個嘅第8識個識田裏邊嗰粒種咧，其實係有一個嘅所謂嘅惡嘅動機，咁佢就賦予咗呢個業係一個惡業㗎嘛。但係你洗菜嘅時候，你係無記㗎嘛。即係你唔係話我故意殺晒你哋，死晒你哋，我平時唔殺得你啊，洗菜我唔知道嘅，咁啊唔得嘅。咁但係喺你一個無意識嘅情況底下，如果做到傷害眾生嘅行為咧，啱，眾生可以嬲你，但係你唔算係叫做故殺啊。你明白個咩？即係唔係故意嘅。咁好啦，咁呢個情況底下，你可以點咧？就反而之後多啲回向咯。知咩叫多啲回向啊？曾經傷害過嘅、殺過嘅嗰啲眾生，咁我哋希望咧就佢可以早日往生善處啦。乃至到其實我哋都係噶，因為出家人係嘅，每一日咧臨落床之前咧，我哋就要念4句偈，然後念個咒噶嘛。嗰4句偈好顧名思義嘅，就係啦，臨落床嘅時候，我哋就要心裏邊去起一個嘅念頭，就話啦，從朝人誕直至無，人係人事嗰人啊，人嘅誕即係嗰個誕咧，元旦個誕。即係太陽出啦，從朝人誕直至無，一切眾生自回護，回係回向嗰個回，撐停，即係叫到喂你行開啦，一切眾生你自己避開行開啦。若於足下喪其形，即係如果你喺我腳下邊，我唔小心踩到你嘅，願如即時生淨土，希望你可以立即生淨土。咁你諗下，我哋每一日其實你唔好話你洗菜，你行你都有機會踩傷蟲蟻噶嘛。咁喺呢個情況係完全一樣嘅。故此咧喺佛經裏邊有講過，俱舍論亦都有講過啦。如果喺呢啲情況底下殺害咗眾生，其實唔算殺，聽得好清楚喎，唔算殺喎，但係個眾生可唔可以嬲你呢？可以。咁但係佢第日嗱，因為你喺個識田裏邊去行呢一步或者去洗嗰條菜嘅時候，你係完全冇意識地去傷害或者殺害咗眾生。第日眾生嬲你，佢成為你嘅怨親債主，佢翻嚟尋仇呢件事就好重要啦。佢翻嚟揾翻嚟嘅時候，佢鬧你也好，打你也好，甚至乎揾嘢吉你都好啦，你冇苦受啊。
呢件事好重要啊嘛！你咪試過，譬如話有啲人咧精神病嘅，佢行過可能鬧你，但係佢冇意識嘅。佢鬧你嘅時候，你覺得佢可能情緒有問題嘅啫，你唔會覺得肉痛，你唔會覺得難受。呢個就係我哋所講嘅。當你唔係故意去殺害眾生，都產生咗怨親債主。不過到最尾佢嚟揾上門嘅時候，你不會有苦受。呢件事重要啦。咁所以咧，照洗啦。但係洗嘅時候或者洗之前，有好多人都就係諗緊養清楚佢先。我一路望住嗰個蟲字，我就喺度諗緊，其實佢可以處理到，因為有時咧洗嘅時候咧，你浸佢咧，佢其實會浮喺上面噶嘛。一隻有當然唔會餐都有蟲啦。咁有時佢真係已經係往生咗噶啦，咁你咪即係包翻好佢咯。咁如果你見到佢仲喐嘅，佢浮喺上面嘅，咁你咪攞嘢拎咗佢放佢出去咯。咁就盡量做得最好咯。啱喎。頭先唔怪之你咁入神啦。係啦，佢有時已經係死咗噶啦嘛。咁如果未死嘅，你就用呢個方法去送佢出去咯。係咯。咁所以就唔係話用一清水，用咩鹽水？鹽水即係點？佢會揦死佢嘅意思係嘛？據聞係喺個菜度揦咗佢出嚟咯。如果唔係會隱藏喺個菜度咯。以我嘅知識啊，我就係咁樣。係啊，大家。但係以我睇平時我哋負責菜嘅法師，佢哋都係先養佢喎。即係好多時都係佢拎出嚟就已經係養佢啊，拍一拍啊，睇下真係清唔清楚。咁然後先落水咯，就唔係下下都落水嘅。咁啊，更何況其他啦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問題重要啦。竟然咧就係話煲水會殺生，咁就用生水供佛。法師啊，頭先你講得好好啊，咁唔通佢自己飲嘅都係飲生水，飲你都係會殺咗佢㗎。然後我自己煲咗，然後就俾生水去供佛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疑問嚟嘅。好啦，第一頭先我哋講開，所以其實咧毗尼日用切要咪幾好用咯，記唔記得有取水㗎嘛？我哋去打水嘅時候，即係以前係打水，而家開水喉啦。臨開水喉，我哋又要讀幾句偈，然後念遍咒嘅。好啦，讀嗰幾句偈係讀乜嘢啊？佛觀一缽水，84000蟲。若不持此咒，如食眾生肉。你要攞水啫嘛，咁然後就念嗰個咒嘛，唵哇斯波啦摩尼娑訶啊嘛。咁點解要咁做啊？其實舍利弗嘅時代已經問過佛陀，佢話佢試過啊，直情係唔飲唔食啊，好多日。咁佛陀就去關心究竟做咩你唔食嘢？佢唔得啊，我用神通我睇到嗰啲水有蟲啊。咁所以呢。佛就話俾佢聽啊，我如果用佛眼睇，我都依然見到好多蟲，所以咪佛觀一缽水84000蟲，即係好多啲所謂微生物啦。咁所以佢就叫你啦，佢話你唔好用天眼睇，你用肉眼睇啦。咁好啦，你用肉眼睇，你冇啊嘛。咁同時間你又頭先我咪教咗咯，你念嗰4句咒又好，念嗰4句偈，然後加片咒又好，或者你自己都起心動念嘅，希望如果真係有呢啲嘅，我有形見到嘅眾生，我當然撇開佢啦。無形嘅嗰啲，如果係嗰啲所謂嘅微生物嘅。咁我哋都希望唔會殺害佢啦，希望佢哋快啲走啦，等等。咁好啦，跟住就話啦，供佛嘅嗰個食物同埋水呢，喺戒律上面講得好清楚嘅，一定係要熟食過火嘅先可以供佛。咁你就用自己做一個嘅比喻，啲人成日都問，咁如果沙律菜得唔得？嗰樣嘢本身即係等於水果啫，咁我唔通我烚個橙然後先供佛咩？係嘛？唔係嘅，你凡係你自己咁樣食用嘅都得嘅，魚生就另作別論啦，即係唔會用肉食供佛嘅。熟食嘅你係咁食㗎啦，就咁供佛。所以杯水你自己都係你飲過濾水嘅，咪過濾水供佛咯。如果你係煲水嘅，咪煲水供佛咯，就唔會存在話你自己係飲滾水，然後就俾啲生水供佛啦，唔會用生水供佛嘅。咁啊，應該1、2、3、4、5答得好清楚啦。今日係咁多先啦。好，知道。我哋下星期再見啦。